Hello， 各位觀眾，歡迎收睇我哋星家頻道，我係阿榮。咁我身後呢一個呢，滿西班牙風格嘅入戶大堂係咪好舒服呢？咁今期呢嚟到咗我哋高腰珀麗灣呢邊，同大家介紹一套呢90萬就可以買一套兩梯3戶飛機戶型南向望湖嘅一個8-7方嘅4房戶型咁呢個單位呢，佢圍到落嚟呢5000零蚊到一方而且係一個現樓狀態。而且支持我哋大陸呢邊2成首期上車。咁依家呢度呢，就係我哋歸家嘅入戶大堂。其實我哋每次翻去呢，如果你係唔係地下停車庫嘅情況下呢，我哋可以選擇行呢條咁有儀式感嘅樓道啦，再上去乘咗電梯，或者直接喺呢邊1樓呢邊呢，乘咗電梯上到去我哋嘅花園嗰邊嚇。因為成個項目呢係做咗個挑高嘅處理，非常之大氣。依家帶大家入去參觀一下佢嘅花園先。嗱，依家上到嚟咗我哋今期介紹嘅一個珀麗灣2期嘅一個洋房區域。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園林呢，中間呢有個錦鯉池咁同時呢周邊嘅綠化面積呢亦都係好大嘅咁其實住喺呢一邊呢，首先呢鳥語花香而且綠化啦好咁對於我哋平時居住嚟講呢係一個舒適嘅狀態啦依家呢跟大家去介紹翻我哋今期嘅一個產品先。你敢唔敢相信呢個咁靚嘅無遮擋永久性湖景竟賣5200蚊一方呢邊呢就係今期介紹嘅產品，170平方飛機戶型嘅一個大4房依家所處呢個露台呢，4米半開間2米幾嘅進深，望住我哋嘅一個萬福湖而且呢係一個南向嘅設計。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隻戶型呢，飛機戶型，左右兩邊各係房間，冇咩浪費空間。咁同時呢，我哋所處呢個廳呢，4米半開間，8米半進深，足38.5個方。呢個大廳呢，非常之舒服我哋左右兩邊各為我哋嘅一個電視背景牆同沙發背景牆，中間仲可以放置我哋嘅大茶几。咁餐廳方面呢，長形嘅餐台包括我哋嘅大圓台都可以放得落，甚至你做個大島台都係冇壓力。同時呢，我哋可以喺呢邊嘅位置呢做翻一排嘅餐邊櫃呢隻戶型呢，佢係有入戶花園嘅一個佈局嘅先睇我哋廚房先啦入到嚟我哋餐廳肯定睇翻我哋廚房。咁大嘅餐廳可以擺到個6人位或者8人位，個廚房肯定唔會細得去邊度啦。L 型佈局嘅廚房，佢係偏長型嘅，俾大家參照一下呢個比例先非常之闊落。呢邊呢可以同時容納3到4個人去落廚。咁同時呢，呢隻戶型嘅生活露台呢都好誇張，同樣可以望到山景啦，採光都好靚仔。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廚房仲唔夠長，仲唔夠大嘅，打通埋佢咁呢邊呢，建議大家都係攞嚟放翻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我哋嘅烘乾機啦。再睇翻我哋嘅入戶玄關位，因為呢隻戶型呢，佢入戶門一邊呢，子母門交標，帶一個入戶花園。咁呢個入戶花園呢，見唔見呢個比例超闊落而且可以望到部分嘅山景非常之靚。咁呢邊呢，我建議大家呢可以做翻個落地玻璃整翻我哋嘅一個茶室都係冇問題嘅。同時鞋櫃嘅位置呢，可以放喺呢一邊 L 型嘅鞋櫃，
已經係滿足晒呢隻戶型嘅所有嘅一個鞋啊同埋衣物嘅一個收納空間。咁再睇翻我哋房間先，飛機戶型出咗名呢，方正實用採光好，三面採光之餘呢，冇咩浪費空間啊。呢個位置係嘛，一個大概80嘅磚塊或者1米嘅磚塊，連接咗3個房間即係3個功能區啦嚇。其中2間係房，1間係公共洗手間。嗱，公共洗手間個方面嘅表現呢，除咗採光好之外呢，又方正又實用嚇。旁邊呢就係我哋嘅第1間房，參照一下，可以打咗呢個飄腿利用翻呢個空間。咁大家可以見到啦，米半床呢，大衣櫃全部都係放得落。再睇翻呢個套房，長輩套房。咁呢個長輩套房呢，洗手間都好大嚇，採光特別靚。咁同時套房呢邊呢，係可以南向望翻我哋萬福湖嘅。嗱，空間呢都係唔使講噶啦。對面仲有2間房。飛機戶型呢，就兩邊嘅房間嘅住戶呢，互不干擾嚇。呢邊第3間房同樣可以打咗飄腿，俾大家參照呢個比例。放咗衣櫃之餘呢，仲可以騰出個空間呢，放翻我哋嘅梳妝台啊。嚟到翻我哋主人套房，首先標配可以放浴缸嘅洗手間，同時哇呢個湖景大主人房，見唔見到呢個空間啊？2米床，梳妝台、電視櫃、大衣櫃全部都可以擺得落。咁呢個單位呢，主打一個性價比，170方3面採光望湖景，鳳凰樓層僅賣你90萬，圍到落嚟5200蚊一方。如果你係話2成首期上車嘅話，20萬到嘅首期月供都係3000零蚊就可以拿下啦。咁裝修方面呢，亦都唔使擔心可以交俾翻我哋星管家呢邊呢，全權幫你一條龍負責到底。OK， 如果有中意話小錢辦大事，中意呢啲望湖景嘅大積嘅單位呢，就可以 WhatsApp 到我哋呢邊星管家預約現場睇樓啦。嗱，今期呢一套單位呢嘅產品介紹呢，就到咁樣啦。有中意我哋嘅視頻嘅，持續關注我哋星管家，我哋下期再見，拜拜。